上個星期我哋聽到元祖父母嘅違命唔聽天主嘅話，食咗禁果，所以又失去咗樂園。今日我哋又聽到另外一個記載，天主召叫亞巴郎離開故鄉，咁亞巴郎就離開咗啦，開始佢所謂走向福地嘅旅程。樂園同福地係好有關係啊！今日我就用呢兩個嚟做主題，同你一齊反省元祖失落嘅樂園。亞巴郎因為聽命得到天主許諾嘅福地，所以我將樂園同福地擺埋一齊咁樣去睇，又睇下呢三篇讀經俾到乜嘢啟示我哋吓。第一篇讀經嚟自創世紀，天主召叫亞巴郎嘅記載。嗱，呢個講得好短好簡單，但係非常重要嘅一個環節，喺整個救恩史裏邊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。因為天主你可以話第一次召叫人，召叫嘅就係亞巴郎。天主召叫亞巴郎離開自己嘅故鄉，離開自己嘅家族同埋父家，即係話要求亞巴郎離開三個佢嘅生活嘅圈子，佢嘅家人，佢嘅族人，佢嘅鄉人。如果你哋將呢個咁樣嘅要求同天主對元祖父母所講嘅要求做比較，我問你邊個容易啲？叫亞當厄娃唔好食知善惡樹上嘅果子，樂園裏邊無數咁多果樹你都可以食，只係叫你唔好食一棵啫，容易唔容易？還是叫亞巴郎離開自己嘅故鄉，邊樣容易？我話俾你聽，一定係亞當厄娃個容易得多聲。要亞巴郎離開故鄉係好難噶。你想一想佢個環境，佢已經75歲啦，自己擁有咁多財物，即係一世無憂嘅，自己有可以話一個安全嘅環境、舒適嘅環境、有情感嘅環境，邊個會離開？離開去一個遠頂，嗰度唔安全、冇保障，甚至係迪士尼嘅一個環境。嗱，如果我哋用今日移民嘅心態去想下，請問所有移民嘅人都係憧憬住我去嗰度地方係比而家起碼會好啲，你先至會去啊嘛？啱唔啱啊？否則邊個會去啫？一定係咁噶，照常理啊。點解亞巴郎會去呢？佢嗰度即係離開自己嘅故鄉，一個咁穩定、安全又咁有情感嘅地方，連根拔起，去到一個遠方，乜都唔知係乜嘢。咁我就話，點解亞巴郎會走呢？就係因為接觸天主嘅經驗係咁好，使到佢願意離開啊！嗱，唔好忘記，天主召叫亞巴郎離開都有佢嘅理由。如果佢留喺自己嘅故鄉呢，嗰個係多神嘅故鄉，即係亞巴郎一世都會喺一個咁樣嘅環境，唔會理會到有唯一嘅天主嘅存在。但係天主特別向佢召叫，所以佢接觸到原來天主只有一個嘅啫。嗱，呢種經驗係好靚。所以到亞巴郎咧，呢度你睇見啦，亞巴郎冇同屋企人商量過㗎吓。你移民一定同自己嘅屋企人商量，大家去唔去啊？去到嗰度點啊？等等，一定要仔細想過。亞巴郎呢度二話不說就走。嗱，呢個佢偉大嘅地方，點解佢能夠咁？因為接觸到天主，接觸到天主嗰份經驗係咁美妙啊，使到佢二話不說就走，值得捨棄一切，為咗嗰種咁美好嘅經驗。嗱，嚴格嚟講咧，你可以話亞巴郎其實終其一生都未擁有任何嘅土地，唔單止佢自己冇啦，佢個仔伊撒格都冇，佢個孫雅各伯都冇。點解佢哋咁願意？還有就亞巴郎唔准自己嘅子孫翻去故鄉，驚佢哋走翻入去呢個所謂
舒適圈裏邊就唔肯翻轉頭啦，要佢好似佢一樣堅守住天主嘅召叫，天主嘅許諾福地啊！呢個福地呢，佢哋已經唔在乎係唔係地上嗰塊地，而係同接觸天主嗰份經驗係咁美好。福地係一種屬靈嘅經驗啊，為佢已經夠啦，值得佢捨棄咁多嘢，甚至經歷咗相當艱苦嘅生活。你會見到亞巴郎、伊撒格、雅各伯其實都經歷一段相當困苦嘅生活，都仍然唔願意翻去故鄉，就係因為接觸天主係咁美妙。呢個就係佢哋福地所在。佢聽天主嘅話啊，亞當失去嘅樂園，亞巴郎因為聽命得翻呢份嚟自天主嘅福地，所以係好唔同啊。第二篇讀經弟茂德後書，你可以話係保祿最後嘅一篇書信，我哋可以睇成係保祿嘅遺書最後一篇啦。嗱，佢肺腑之言向佢嘅門徒弟茂德講咗呢啲說話，話天主召叫咗我哋。咁大家都知道天主召叫保祿嘅時候嗰份經驗係點吓？大馬士革路上嗰份經驗係咁深刻，保祿接觸到耶穌基督，使到佢幾辛苦都好，佢都願意為耶穌基督去傳福音，就係呢一份接觸耶穌嘅經驗。佢甚至喺其他書信格林多人後書曾經講過呢種經驗嘅美好嘅吓，佢曾經話即係接觸天主嗰份經驗好似喺三層天嗰度，佢曾經用過呢咁樣嘅話，好似神魂超拔去咗三層天裏邊，享受到樂園裏邊，佢用呢啲咁樣嘅字眼去講佢接觸天主嗰份經驗係幾咁美好。所以今日佢係肺腑之言對佢嘅門徒弟茂德話，我哋要為咗福音嘅緣故吓，共負勞苦，自己做到啦。希望佢嘅門徒弟茂德好似佢一樣啊，接受天主嘅呢個召叫，因為呢份召叫呢係好美好嘅。保祿有過呢啲咁樣嘅經驗，佢亦好想佢嘅弟子弟茂德有同樣嘅經驗。嗱，今日好簡單地介紹咗佢點解能夠咁辛苦都去做，因為天主召叫咗佢，佢有一份美好嘅經驗。好，第三篇重要啦，甲乙丙年都會講耶穌顯聖容。耶穌顯聖容可以從好多唔同嘅角度去睇。嗱，今日我哋就用我哋呢個主題去睇呢篇讀經，樂園同福地呢個咁樣嘅角度去睇呢篇讀經。耶穌帶呢三個門徒親信上咗一個高山，高山係聖經裏邊接觸天主嘅地方，所以上高山呢，表示耶穌帶領佢哋，願意佢哋接觸天主，然後喺佢哋面前改變咗容貌。呢度就話佢嗰份面發光，好似太陽一樣，一個咁樣嘅經驗吓。嗱，呢三個門徒親眼見到噶，呢份乜嘢經驗嚟嘅呢？呢份就係我哋所謂樂園或者福地嘅經驗。見到呢度一般傳統就話耶穌顯現佢嘅天主性、天主嘅光榮啦。其實聖經裏邊講天國係啲乜嘢嘢呢？我哋嘅傳統就話喺天國裏邊，我哋享見天主嘅聖容。我哋係咁樣講，我哋教導你都係咁樣講，因為冇其他嘅嘢可以講天國係點啊嘛。但係有人經歷過嘅，享見天主嘅聖容啦。今日呢三個門徒就有一個咁樣嘅經驗啦。佢見到耶穌嘅面容好似太陽一樣，嗱，好震撼嘅。其實係呢份經驗係咁靚，所以伯多祿先至講：哇，主，我哋喺呢度真好。佢講出呢句咁樣嘅話，真係好，好想呢個時光停留不動。我起三個帳棚，一個為你，一個為梅瑟，一個為厄里亞，都係好想呢份經驗係咁靚，唔好就咁走咗。我哋要停留喺呢一個經驗裏邊啊，所以呢個將佢睇成係我哋樂園吓，或者福地係啱嘅。如果我哋嘅傳統的確係咁講，天國就係享見天主嘅聖容，
一種我哋叫做榮福直觀嘅經驗。傳統呢啲術語吓，嗱，如果用今日喺我哋禮儀裏邊，我哋都有用。可能你會注意到神父念感恩經嘅時候，念到呢句咁樣嘅話：第二式，求你賞賜所有去世嘅人。下一句係咩啊？使他們享見你聖容嘅光輝，或者今日將佢轉一轉，享見你光輝嘅聖容，都係一樣嘢嚟嘅啫。其實係表示咩嘢啊？呢啲死咗嘅人啊嘛，使到佢哋享見天主嘅聖容，咪喺天國裏邊咯。所以天國就係享見天主嘅聖容，能夠見得到天主。嗱，今日呢三個門徒就係見到天主嘅面容，耶穌塊面，所以咁震驚、咁開心，想時間停留落嚟。但有兩個人物出現，一個係梅瑟，一個係厄里亞。嗱，一個係代表法律，一個代表先知。呢兩個人出現，點解呢？做乜嘢嘢啊？嗱，一方面呢兩個人都係天主召叫嘅，都係經歷到好多苦難，完成佢嘅使命嘅。佢哋而家就享見天主嘅聖容啦，喺天國啊。咁佢喺呢個高山上面，好似呢三個門徒一樣，都見到耶穌發光嘅面，即係佢哋都享受咗呢種咁樣嘅經驗。但係佢哋經歷咗好多苦難先至有咁樣嘅結果嘅。其實路加福音就講，佢哋同耶穌談論啲咩嘢呢？談論出谷嘅事，即係耶穌要走嘅苦路吓。嗱，跟住天父有聲音出現。嗱，呢個係聖經對觀福音兩次天父用聲音去表示自己嘅。一次係耶穌受洗嘅時候，今次最後一次啦，就係耶穌顯聖容嘅時候。天父點樣講啊？你係我嘅愛子，我所喜悅的。仲有一句就係你們要聽從他。嗱，呢句緊要吓，你們要聽從他乜嘢嘢啊？耶穌喺路上講啲咩嘢啊？就話俾門徒聽，佢要走受苦僕人嘅道路，亦都要求門徒好似佢一樣，要背起十字架去跟隨佢。所以你們要聽從他，就係要求門徒，你想享受呢一種咁嘅享見天主嘅聖容，好似喺樂園喺福地裏邊咩？你哋唔能夠少咗走十字架嘅道路，唔可以少呢一樣嘢。嗱，咁就唔再講嘢啦。一個雲彩出現，門徒就一嚿雲，乜都睇唔到啦。再見到耶穌一個人，一切打回原形啦。但係佢哋呢份經驗係有過嘅。伯多祿喺佢嘅書信裏邊都提過，呢份經驗係好震撼，佢一生都記得。呢份經驗俾到佢哋好大嘅力量，面對佢哋後來所背嘅十字架。好，我哋反省一個咁樣嘅主題吓，樂園同福地。我哋聽到佢哋所表達係乜嘢意思？樂園或者福地嘅經驗係好美好嘅，我諗人人都好想有呢份經驗，邊個唔想啊？所以伯多祿講到明，我們在這裏真好，佢都好想呢份經驗唔好就咁走咗。呢個大家都想㗎吓，咁靚嘅經驗，但係唔好忘記，唔好只係享受呢個結果吓，而唔願意走耶穌走嘅道路，或者天父要求我哋要聽從耶穌所走嘅道路，十字架愛嘅道路。嗱，我就覺得呢個就係考驗我哋嘅信仰夠唔夠成熟。邊個都好想要呢啲美好嘅經驗嘅，福地樂園嘅經驗，享見耶穌嘅聖容，呢啲經驗係好靚，唔係咁容易得到，呢份一份恩賜嚟嘅。但係你想要咩？唔好忘記，你願唔願意走耶穌要求我哋十字架愛嘅道路？如果你願意嘅話，咁你係一個成熟嘅基督徒。好多人都唔係幾願意啊，好嘅嘢就要，咁苦嘅嘢最好就唔好俾我啦。嗱，呢個就係考驗你夠唔夠成熟。如果喺你嘅生命裏邊
你願意接受生活裏邊嘅種種嘅十字架，作為每個人每個基督徒都要走嘅道路啦。經過呢條道路，我哋先至去到我哋嘅福地啊！所以都讓我哋好好反省。今日亞巴郎走咗呢條道路，保祿走呢條道路，呢三個見到耶穌顯聖容嘅門徒，最終都有走呢條道路。咁而家輪到我哋啦，我哋願唔願意走啊？希望四旬期都讓我哋記得起呢個我哋必要經過嘅道路啊！希望藉住天主嘅恩寵，通過愛嘅十字架，我哋能夠走到天國嘅福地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啊！